大家好啊，咁睇到呢個畫面，唔好以為我爆盒，其實我淨係買咗11包，呢個係老闆好心送嘅，咁啊12包全部未開過，咁就冇錯啊，咁而家開啦，咁就第一包啦，未開過冇得掛。哦，又第二張啊 good 即係我而家夾埋有2張。咁我同埋大家講，我今日其實我而家喺某一個仁兄嘅屋企拍緊片嘅，第2包，又係未開過。唉，仲咁多支黑蟲做乜啊？黑蟲。唉，可悲。我啲光之衛士，個咩3叉台？瑞士。哇，瑞士嘛。咁其實我請嗰個人係 Ivan， 如果之前有拍片嗰啲人應該都識佢邊個，佢而家唔拍啫。咁第3包啦，第3包。第1包仲黑蟲 what the？ 第2包仲黑，第2包仲要多啲。哇，仲要多，笑死咗喎！白色。哦。OK 啊。OK 有用。玩星龍 Dead 嘅應該可以落下嘅，第4包。其實你開選擇開快啲。留低啲包裝嚟抽獎嘅，唔好意思。啊係。哦！哇！嗰晚超難中啊！呢張 M 天星龍。哇！哦！我仲諗住中唔到啊！我上網未見過人中過，可能我有啲片未睇過，但係唔使講嘢，正。之前幾想抽中日版嘅，點解變咗港版嘅？都好啊冇。咁啊係，第5包啦，啲嘢留低抽獎。呢間段片完之前，我會 up 啲抽獎細節。哇！中 M 啊，太開心。白色。係啊，白色啊，而家。算，冇所謂。翻好啲卡先。呵呵，唔知第幾包。第5啊。第6啊。啲包裝我嚟睇。你幫我整啊。整咩啊？哦。統機。話說我以前打嗰部機就知啦。我唔知喎，因為你話有用噶嘛，又可以彈人輕，唔錯 OK 嘅。啲包裝擺喺度，真係要鉗住，要開得斯文啲。我估呢包又 OK。我好想睇下中咩 M 啊，但係我覺得冇咯。係咯，白色啊，我見到啦。賢者。唉，企鵝啊，唔會淨係1張 X 咁慘啊。都好啊冇。咁啊係，最緊要係中到黑蟲魔喎 ，OK。但係其實中咗大片都好。死啊！我覺得又係白色啊。白色。話住我抽日版第1張中嘅瑞典就係呢張嘢。好鬼憎呢張嘢，就係超級討厭。唔好瑞閃啊天！話就話今日收穫可以叫唔錯咧。我覺得係瑞典。嚟啊！瑞閃之神，仲唔係我？唔係 M。哇！9刀龍，勁嘢！今日中咗成多紅。睇嚟我老闆俾我抽嗰盒入邊嗰2張 M 都係紅色，最緊係我盒心水拎嚟儲。第10包。希望中一次。係咯，我都好想中㗎，知唔知啊？我想中。X，弊啊！我啱啱去你屋企嗰陣，我已經諗到會中呢張㗎，點知真係願望成真。吹到願望成真。最咩？但會唔會又係 X 咧？唉，我覺得應該係100件。係啊，唔係見我笑死咗啦，點知係白色仲衰。咁都算。喂。統機。統
統計，唉，學鼻，爆錯咩？唔好意思。係啊。咁就今日收穫打一陣啊！唔錯唔錯唔錯。冇嘥嗰啲錢啊！有咩？但係反而中嗰隻名本三巨頭好唔得。唔係嘅，我召喚時效果。如果係咁，我寧願中大天使加百嗰隻加百列仲好過乜嘢？就嚟分完啦。咁就今日收穫瑞閃先啦。瑞閃啦，瑞閃啦，瑞閃啦，到 R 啦。統計 M 卡非常滿意，九刀龍、天星龍、X 名虎三巨頭、黑松魔王 OK 唔錯㗎。咁就講下啲包裝紙。唔係，講下啲抽獎。咁就抽獎，我今次整13包啦。咁就頭獎、二獎、三獎，咁另外嗰10個係安慰獎。咁又頭獎，咁因為我今次第一次搞抽獎，咁就整個小型嘅。咁如果訂閱人數可以去到100，你係100個。100個好，100個。咁就我會搞多次抽獎，而且大型啲嘅。咁就頭獎有2張 X， 二獎同三獎都有1張 X， 跟住嗰啲 M 同埋 R 我諗緊啲數量。咁安慰獎就唔使諗㗎啦。你預2張 R 啦。係2張 R， 係2張 R。跟住白卡應該都有5張嘅。咁多 ？OK 啦，安慰獎你想點啊？咁就咁啲閃咧就唔會衰閃咁衰仔嘅，因為我好多 R 想整出去㗎啦。咁啊當抽獎啦。咁就抽獎方法就而家講啦。咁就係只要你睇到呢段片，咁就like 埋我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咧，咁就會咁我就會俾你抽獎㗎啦。咁就公佈結果喺復活節之後，即係應該4月尾公佈㗎啦。咁就冇錯啦。段片去到呢度，如果中意我影片可以 like 我咪 subscribe 我嘅。記住 like Kenny 啊，拜拜。